我哋公司係 XYZ Spatial Design，咁我哋係2021年成立嘅，咁今年就邁入公司嘅第2年。睇到嘅會係個客源比較窄啦，同埋我哋個宣傳做咗之後，但係個反應係好似有我哋預期咁理想。我哋會做翻我哋一貫嘅設計之餘，我哋都希望可以做多啲，例如幫我哋嘅客戶做一啲品牌上面嘅宣傳，幫佢哋做翻多啲品牌形象嘅建立啦。